下個禮拜先係。算啦，都話咗下定啦。佢哋嘅思維同我哋嘅思維唔同啊嘛，有個 universe 嚟㗎嘛。好難，好死啊！是但啦。Kevin 姐姐要上咗嚟嘅。哦，唔得嘅，唔得。要唔係要去搭你個69號巴士咩？佢都冇69，應該970咯。你唔係要去揾你老公咩？你老公住石希嘛？我個哭婆啊！我諗住佢又使1000蚊就賺埋佢㗎，跟住再使多1000蚊。你報喎？你報分爆嘅。MacBook 連到嗰個1000蚊㗎。我報你報大版 GX。嗱，我密碼係一個好簡單嘅事。因為今次又係跟團。得㗎，你快啲同我講。我媽好中意跟團入嚟。3.415925535897。舊時嘅第4日咧就開始有。自由行都可以。就係咁。呢邊吹嚟，呢邊吹落。吹時間呢邊係啊，呢邊吹時間。人吹時間，展翅雙時。唔好意思啊。你華富村搭邊個啊？華富村唔應該搭42嘅。哎呀，唔好再日日喺度水嘅，14個半啦，好貴啊！好貴啊！正所謂薑咧係越濃越辣。歡迎你請佢食4 3 M 條咩？放一放，如果俾鄭實希先。有啦，咧以前嘅70A 咧都係咁樣取消嘅，要70P 全日啊嘛。所以就特登取消個70A。邊個太似啲咯？其實以前70A 咧係某程度上嚟講咧係雙向服務，但係往中環方面都係叫翻70啊，但係叫70特別班次。咪有個70經典話，我唔會放㗎啦。咪個70經典話咩？佢喺個谷我就唔會放㗎啦。但係嗰個都係叫70啊嘛。加書嗰個。真係黐線！你睇下鄭實希啲聊天記錄，有600億嚇。佢喺度咁樣嗌㗎，佢嗌乜嘢？佢話咩？兄弟你唔好咁樣對我，喊啦！跟住咩 ？I want to go。即係嗰陣時，但係跟住我俾咗佢之後，佢話咩啊？我俾咗佢，佢話我要入。你大概101嚟見60 FPS 之後，過年就要咩啊？收你個頭！我依家仲有4條片分之後咧，成個巴嘅巴士台分咧。下一站青城街。搞緊咗個12位大啲。我知啊，100幾條啊大佬，先到閪樣啦。想早啲翻屋企。你約咗啊嘛？要出咩？18號。即係聽日。50M 嗰度。下一站黃亞坊。我睇下出唔出嚟先，我想搞掂晒個台嗰堆咁嘅蘇雜屎啊先，我先再。
2億四取消啦，跟住入埋漁灣搞掂。咦？點解飛走漁灣村嘅？710話取消啦。 710係飛走漁灣村，跟住好煩。要下年咪入翻咯，然之後食條8億線又收幾架車啊！將聽過嚟書院，跟住咪入翻漁灣村，咁樣就得㗎啦。衰啊！下一站西關河文娛中心，西關河站。仲係繼續食屎啊！仲唔減死一餐？下一站西德文係咯，之後咧，點解咧？我坐694嗰一晚咧，嗰個卡佬咧碌車碌到飽。黐線佢一程淨係俾70分鐘㗎，跟住佢已經行咗68，跟住2分鐘就要翻轉頭。咁黐巴嘅，完全冇效嗰度。係啊。跟住我唉算啦，是但。我又見到嗰啲鱷魚會尖叫嗰啲啦，前面啊，鱷魚會尖叫嗰啲720啊，你隻蛇唔一蛇。6090。邊度？Love Train。話説今日無啦啦640啦，然後個卡路行錯路線咗。算啦，我又唔係未試過卡佬行錯路，我9都可以行錯路線。行咗40條北京得啦。619啊，619行咗落太古城啊。619唔係我哋使唔使落個賭盤啊？下一條死嘅喺邊㗎？我哋有8 B 啦，我哋有呢個咩啊？我哋有仲有啲咩會死咧？67M啊，睇邊個死先嗰啲。我哋 iPhone 0就獨立開個嗰啲頻道，嚇死我！乜心喺呢邊？你冇獨立開個筆記寫嘅真係。屌你唔係攞嚟㗎！我好似有大隻，我有大隻。喂，清麗真係唔好玩啦，真係。次次叫親你出嚟就落雨嘅。天氣之子。我屌你啊！屌你個金太陽嘅大佬啊！係咪先？俾你睇一樣嘢啊！咦？做咩啊？報啊！俾你睇一樣嘢。咩 app 啊？我記得我好似 send 咗我唔肯定，我 PM 你咯。下一站太祥街。
已經嚟到呢個佛教地鐵站，下一站寶豐園。 Next stop, Bourbon Gardens. 下一站大豐園。我諗佢嗰邊都係咩金正恩將軍特登呢個去巡視呢個平壤交通，咁跟住有一大班人啲相攞住啲相機喺度影金正恩將軍，然之後啲手機過晒熱嗰個嘛，因為金泰人嘅恩情萬不斷。笑死！表弟突然間醒起，佢行呢度，我突然間醒起我嘅北角就走咯，醒起咩？唔係啊，佢係跟家狗啊！痛！佢突然間又話金冇行好神奇咯。 下一站鰂魚涌街。 Next stop, Quarry Bay Street. 下一站賊魚涌街。話一直以嚟咧，77A 客倉就係真最大，同埋大菊坊。你 order 咩？到時打走啊？上都我都唔清福街、天橋警服街上係一定係嗰價嘅心因為嗰晚一 A 抽800，我都唔明點解有咩咁多。我係時候要 send 啲嘢俾佢。哎呀，我呢個坐幾百次㗎啦。1個鐘。細個翻下晝翻坐車出嚟翻屋企㗎。你咁樣講，我一定信你係咯。你真係講屎啊，大佬！我唔信講屎。原來喺得23個訂閱者就喺度周街整嗰啲嘢嘅，嗰啲都咁紅嗰時係呢個，真係最係啊！我而家買垃圾去周街整嘅，買雞。我想入去殺咗落場。點解你啲笑點可以咁低？我都唔知啊。1720定係1820？咩1720？人嘅香水已經唔同。下一站太古坊。下一站太古坊。頭班就慢尾班。山水又相逢，真係天水圍流馬車嘅，天水圍流馬車嘅。今日咁少人。今日唔係最後一日，唔會多人。山水又相逢。山水有相逢，係越南。喂，香片喎，師兄香片喎。哎呀，你日日要講幾多次啊？因為你唔係知個飛狗出嚟堂㗎嘛。都話無限老豆。咁我唔可以話係錯嘅。我諗下點樣處理，諗下先。靠信呢我就係要激佢。中國好似行到黃道好行。 P 影過。行英皇道仲好行過禮頓道嗰啲。下一站華新街。山水有相下逢。一站明星街。
咗嘅咩？快啲踢佢走有一個啦！好靚嘅你踢佢走，我即刻放，即刻放晒你。好靚嘅地比。你冇我有，但我踢唔走佢啊！你吹吹，吹吹，我成5分一架車啦。吹吹，踢唔踢得走？你咪 M B，你咪 M B，對住佢，我睇下好似係。問一問，你俾你睇啊，80啊！我屌啊！一嚟咗17嚟。因為之前有行過，有得踢啊！知咩？有。有啊嘛，呢個。佢攞嗰啲舊相啫嘛我唔知。點解冇得踢。哎呀！你踢咗佢，個人行差嗰個已經。我真係覺得需要踢，我真係覺得呢個。你踢我做乜嘢啊？我知啦，我知啦，我知啦。你試下，你家下試下，你家下試下。我因為我冇 M V 啊嘛。係啊。邊個慘㗎？等先係要啲耐心嘅。等先，重新嚟過。冇反應嘅，撈過。其實7嚟7啲通常好少人嘅，你試下真係覺得等啊呢一架車。下一站路環村，最尾你係西灣河嗰堆人。就話點解踢唔走人？我唔係 M V。我差啲踢咗你咯，我想講。我差啲咁錯都係踢咗你。我要你。等先，撈多陣。唉，你幫我踢咗佢啦。即係呢架咪有哇！辦法。連 group 都撈唔入喎，而家係咩？嗱，你其他 group 撈唔到到先。好似43蚊一架。我唔專業玩過，而家先翻嚟玩。哦，但我撈到，再入多次啦。大劑喎。我相信我家下打場世界計劃係唔影響我部機我屌嘅。棘到，唔知點解撳唔到啊！你試下撳其他人，你知。即係我應該做唔到更改嗰啲嘢。啊，你幫我踢咗佢咯，真係好煩。咁最大鑊就呢啲有個大聲筆咧頂住晒咧，跟住上5分鐘咧，跟住你先架車可以開少少。邊個？踢咗佢。你指甲閘住咗。佢好似整咗個，但係呢個咪你撈邊咪執住晒。你估下佢會唔會問下我？你搞啲踢屌，全部出嚟啊！靚波波。你問下你個以後我話，因為咧我頭先洗手，啲水唔小心，唔係或者哎，你撳咗先啦。或者滑咕落啊！哎呀，唔小心啲。哎呀，即係我今晚呢個角度見到晒嘅。發現下一站毛主席嘅恩情。下一站健康村，哎得我即刻放 Red Sun in the Sky。直接放啊！我放我有我呢啲。通過。你係睇唔睇？我最密15分鐘班，但係10.3至10.5，我頂你個分。我將我有嗰啲全部放其出嚟。他開幾多20啊？期全開20，10.5去到10.搭11就廿5。睇下幾時甩到飛起。其實我哋係咪可以睇下幾時中間甩到飛起係嘛？呢個咪起咗咯。好似係。不過咧，有冇分段啊？重新嚟過。雙向喎。冇。我屌！不過有雙向分段添。哇！渣華到市政大廈去小西灣8個9。啊得。 8個9 8EX 幾多錢啊？等一陣，我 check 一 check。
8.9喎可以。係啊，但係佢喺嗰個然之後佢再加翻個收不斷收費，收8.9又搞掂啦，係嘛？即係都話咗廣東人食雞有好多種做法㗎啦。啱啱出現咗啲咩嘢小西灣卷脆卷揾真美斯啊！係嘛？哇！咩叫揾真山美斯啊！西餅？你老味當鳩我哋水魚我睇下呢間係啊，我監察啲嘢好定其實咧，佢係監察咧，佢係收上門嘅，但係咧去到健康村咧係收6蚊翻去。送咗就8億水。歐四嗰堆嘢。咦？18餐係咪有個柯打99嗰個中唔中？乜嘢孖九啊？但係咧由筲箕灣開始有個跳孖9噶嘛，有個跳孖9 8點噶嘛。我諗94嗰時佢臨離開東區，見到我2成，記得係嗰得個2成嘅。朝頭早7點幾。執得。同時路線77 530最後服務日運7月20。我印象中有一單係。啊，算啦，唔講啦。柴灣坊叫人篤算。每日開卡神我唔小心㗎真係 sorry 啊！ 20分鐘一班。就平一下午飯冇時間，留一半呢啲就都開幾耐？我唔小心㗎卡神真係田灣 sorry 開啊！星期1至7點20分到8點20分30分鐘一班。佢真係好型啊！你跟住8點20到8點45，跟住咧就出跟住周長定啊！跟住20分鐘一班開落去到10點9，跟住11點，跟住夜晚11點10分。唔係，佢星期6日就開到得嘅，7點搭1，唔係7點搭2，7點搭1開，去到10點9，20分鐘一班，跟住11點10分。呢個邊個？聽日生日嘅，你聽日生日？放一張女生的照片，開到33X 咁。唉，後日就唔喺度啦。我唔喺度應該有啲突見彈出嚟。你做咩啊？你去旅行咩？唔緊要啦，你有朋友㗎，WA756啊。多人，因為少人。你有朋友㗎？你要記住你有朋友。聽到你講嘢啦，唔係你一條朋友仔，你個 friend 講出嚟嘅，我以為我以為咪就係你好熟咯，係啊，聽日係9月我咪好似拍人哋相仔，好似會收錢咁嘅，做嗰啲咁嘅嘢。從今天開始，我不會封了。佢咪又係集以後寫長飛，唔係啊，壞咗車。我唔係冇嘢啦，佢閂門。 264X 以群組，今天開始我邊鳩個房嘅？加速。我覺得真係好爽喎！呢個叫權力。邊位啊？我唔識佢啊。佢睇到有咩感受啊？用背脊唱歌啊嘛，哇！屌你老味！屌你老味！打翻馬賽克係咁，我一唔係啲狗出就出㗎。聽啲好好嘅嘢。我叫我老豆今晚搞掂你我派特工好似金正男嗰隊冧嚟㗎。我 send 咗啲我唔應該 send 嘅。好撚臭啊大佬！你老味好似鹹鴨蛋嘅咁樣嘅，都醃落喎。得喎，今日先得啦。唔係得唔得㗎嘛？而家好撚臭喎而家。你唔怕死我你咩？得或者唔得？我而家好撚臭啊而家。我知。終於跟標住。你個咩哎呀，我都翻嚟係咁啊，答案係。聲音測試。我
中意私家車。應該太冇我上次你咁大。真係好司機嘅真係，請小心駕駛。雜年真係雜年好司機嘅真係。請小心駕駛。我想食個飯，但係我媽冇飯食。田灣有麥當勞，大不了你出香港仔食咯。減低我一啖，即係咁大個諗緊邊度落？因為呢度落咗文仔仔。香港仔咯。如果6份嘅影嗰條蟲嘅話，咩感覺咧？尾單都咪愛。有排剪咯，條片頂呢個。呢條片應該先下個禮拜五出。哦。C 朗正上。你要唱啦，要唱啦，聽日。我覺得講呢句幾好笑。聲音測試。走人。加兩個。一個咋？落幾個？你應該有知道我啱啱升嗰段上一幕啦。你食咗聲音測試。我成日錄下一站景隆街， Next stop,喺度。 下一站景隆街。走走邊？係咯，邊個男嘅？男嘅有教。真係靚啊！水人真係好靚真係。香港人可以教下啲靚啊！原來香港人真係教唔出邊嗰個奶龍大力。我都係想住馬來西亞。死你！點會啊？馬來西亞講英文啫嘛。前往銅鑼灣嘅乘客，請喺呢個站落車。Passengers report please remind your next stop. 啊，真係有去銅鑼灣嘅咩呢個站？請下此站下車。我覺得呢個樣我諗下，我覺得我真係需要考慮。座位上又已安裝安全帶，請系扣好，以保安全。Please buckle up. Seat belt is provided. 我十八今日如果已經安裝安全帶，請系扣上，以保安全。咁可能10分鐘。唉，算啦，我嚟搏。我小姐。你真係邊個嚟嘅50分鐘咯，咁有啲人講，其實冇話唔得嘅。依家開場就29分鐘啫嘛。黃咗坑飛飛嘅。唔飛。Oh Jesus！純粹唔經要多啲。係啊。拜啦位呢個位當飛咯。走啊 Kelvin 仔仔。係啊，好啦好啦，拜拜啦。你聽我講一樣，係你要問你上隻定住嘅嗰隻。你聽我講一樣，出面不代表拉到入入。問你上咗隻咧，我一個拳頭揮嘅。真係言語啲真係你又知嘅。共設有多條神總路線 ，NA 21號線通宵服務。咪就係言語，咪就係咁樣。你又真係知喎，真係有一七喺度。頭先喺
嗰時排喺佢頭，依家下一站香港仔隧道巴士轉乘站海洋公園、葛量洪醫院、廣怡醫院。Next stop, Aberdeen Tunnel Bus Interchange, Ocean Park, Rancham 呢條 Hospital, 路入紅隧， Gleneagles Hong 呢 Kong 條路 Hospital. 入紅隧。下一站，香港仔隧道巴士轉乘站，海洋公園、葛量洪醫院、道怡醫院。唔係啦，堅拿道天橋咧，不嬲都係有設計嘅問題。因為咧，呢個位景隆街咧，通常上去咧就去呢個咩，就入香水或者皇后大道東。但係咧，紅水出嚟嗰啲咧，靠左嗰啲咧就一定係入落啊銅鑼灣嘅。即係101嗰啲。係啊，101甚至係112，全部即係落灣仔道嗰個。唔知我搭地鐵㗎咋，前往美我國、都冇巴士。北美洲或海怡半島嘅乘客，請喺一個站落車，轉乘其他城巴路線。使用八達通或電子支付工具帳戶轉乘指定城巴路線，可享車資折扣優惠。Passengers heading to the Eton 8-lane track, south and right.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 interchange for the city bus routes. Interchange discount will be offered to passengers interchanging with designated city bus routes by using octopus or e-payment methods. 前往义工、嘉利州过海一半岛的乘客，请在这个站下车，换乘其他乘巴路线。使用八达通或电子支付工具账户换乘指定乘巴路线，可享出资折扣优惠。顧客會唔會落睇嗰出嚟？顧客會唔會落呢個頭仔嗰出嚟？我用呢個話你呢個頭仔嗰出嚟，用呢個頭仔嗰出嚟，出10萬嚇，出10萬係啊！上晝4班，下晝4班，半個鐘2班。靚波。唔係以前咧，佢全日嘅時候咧，就係開30分鐘一班。就係70嘅差嘢啊！係啊。唔係90啊，應該係話90嘅差嘢。乜料啊你？冇咩冇，好靚仔。你覺得似我咩？都係 Kevin 啊。係啊，都係講。哇！係你有嘢集一個集。因為佢嘅差嘢咧，佢呢個標牌嘅時間咧係做乜過飯嘅時間。你食飯啊？如果啲司機喺鳳姐嘅話，咁就特別正咯。係啊。優質司機正。咩啊？可以咩？
巴士好站。跟住我串完落去。哦，佢都係赤柱俾曬一個月。唔係你知呢啲咁樣嘅轉車站有啲咩保安嘅地方？好似將軍澳咁咧，一落雨你背脊一定濕晒啦。係啊。你吹到閪咁大佬。即係呢個站都會改名啦，嗬。應該費事撈亂啦，我覺得。好似都仲係食收費廣場。你一直以嚟都冇轉過個名。都冇換喎，係。但係就咁叫過來行醫院就算啦，將個站。但係過來紅醫院咧喺嗰邊嘅。同埋本身已經有個就係過來紅醫院。哦，咁我咁叫應該係一係咧就叫黃竹坑生圍，一係咧就叫紅醫院。有黃竹坑生圍咪有咯。下啲啊嘛，過來紅醫院喺呢度啊，太遠啦又。係喎，海洋公園停車場嗰個遠。係啊。其實咪笠住個電話實用好多。其實咪笠住個電話好多。好似有啲快嘅，我覺得有啲快嘅。差唔多咯。唔係喎，我睇下都好似有啲快喎。上一次43分先到喎，即係37喎。50分鐘43分先到。咩情況？冇人查。下一站南網站多謝晒，拜下一站南朗山道黃竹坑山道。呢另一個客倉咧就係黃竹坑車落去呢度，但係咧要睇下前面咧有冇花田灣嘅車喺度，有嘅話咧就死人，即係107啊！107咪前面。107我唔知喎，107應該喺入邊。係喎，可以收入邊。得，睇下有冇查錯。點啊？即係我行嗰個。睇嚟有 stick 下捉翻個商場嘅，已經翻喺度。即係有個有個嘅蝦喺度，即係有個塞架車入去咯。啊。位於呢個站身喎，有架4號轉咗出去。怪仔仔，整嗰啲咁嘅怪仔仔。定呢個。好奇，已經下凡啦！啲41A 可以追到幾多啊？其實係㗎，下次數一次俾你。佢40分鐘，佢可以跑到呢度嘅41A。41A 40分鐘可以跑到㗎。跑到嚟呢度啊！可以。唔係啊，跑到翻香港站啊！ What the fuck？好正啊！其實41A 好快。我唔係應該啲人低估佢哋。其實以繁忙時間咧，38同41A 係一樣嘅時間。10分開，去到南網山道係26分。我以為執個電話上。以一個繁忙時間嚟計，35分鐘左右可以嚟到呢度，40分鐘就翻去香港站。字面咁解，字面咁解，畫下先。諗咩啊，小朋友？畫洗版。等38走，跟住就上下呢一堆，睇下呢一堆。如果對翻香港仔就300，貴啲㗎，38個人。有車搭啦，仲未傾價錢嘅，係咪33X都咁抵㗎啦？何以味？中產喎，大佬又唔係窮嘅嘛，係咪先？79嘅又咁打，為啲咩啫？
小朋友，我大個啦，而家先咩10年啦，幾多歲啊？幾多月啊？死僆仔！你咪22歲啊？你幾多歲啊？上13個。邊個係佢嗰個？呢個唔係。下一站胜利工厂大厦。置頂原理啊，大佬！哇，42分鐘，應該你覺得50分鐘 OK？真係好快嘅啫，10分鐘問咯，10啦，作5個站啫。10啦。下一站人行道香港仔澳飛台中心。下一站一港区香港仔網球及壁球中心。又好啦，又翻屋企。唉，我唔係我打場精神你。38轉搞住啦。我平時入油塘定係將軍澳都係38轉搞住。經銅鑼灣及北角，唔係經銅鑼灣及下白山。不過算啦。是但。可以喎，河馬103。正喎，呢啲咪正咯。我哋望下先。你老母！哇係排隊喎。下一站香港仔安心公園。下一站香港仔海濱公園。嗱又冇咁咗，就做咗4個。應該啱啱好。應該前面嗰個幫你食緊，啱啱好。前面嗰個幫你食緊，係啊，有人上，有人上。前面嗰個幫你食晒。哇！全部好突咁樣好突上身咯。我的車，我的車，我的車，我幫佢唔敢停我身。緊要啊！呢個腳真係，又唔係我嘅衫褲，望咗17個。危險，黐線。有人上。你唔上咗07？屌就係先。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You are safe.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坐在车厢站立跟行走時，請緊握扶手。嗱，仲有2分鐘就50。我又冇嘢上 lift 點啊？你成日話你台上機嘅，下一站香港仔海濱公園。下一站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如果呢個佬好似咧382一個司機咁咧，喺大陸揸咧，咁就好笑啊！走。我
我記得佢係有682 B 喺前面嘅，係啊，但係佢382佢直接好似有嘢嚟嘅，一樣㗎嘛，你都係查啦。佢全路線上一樣。如果佢係平嘅小雙灣咁就係1K。如果佢係太安樓就唔同咯。我好似之前 set 張天使都係1K。嚇？可以使聲啲唔同啊！你老，好似之前 set 張天使都係1K。佢老闆係諗出啲，佢中意諗出啲㗎嘛。上個51146。即係已經係快過你上個禮拜嗰場。上個禮拜嗰場588，定589。但係上次個客爭喎。你幾多分啊？唔好講啦，入到1啊，總之我。因為我好平均啊，全部3數。咁你咪好咯，我嗰啲係屌我媽媽我老婆，你知唔知啊？係喎。我呢屆係珍珠奶茶。做乜嘢啊？我仲唔係好明啊！我仲唔係好明咩意思？你有咩珍珠奶茶？你做乜 Q 啊？我點知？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下车时请谨记携带您的随身物品。谢谢选乘途巴，再见。